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生客啫。河馬真係冇令到黑網台又或者黑粉失望，佢始終咧都係要出嚟 post 一啲嘢，話俾人聽佢自己有幾蠢啊。但係喺另外一方面咧，河馬又真係令人失望喎。點解呢？河馬同佢嗰個蘋果哥嘅關係，仲話係世妹相稱添。點解成日都契來契去，老豆又得，老公又得，然之後哥哥都得。佢哋之間嘅對話實在太過令人哋覺得好奇怪。但係仲有一個人撐佢喎，究竟嗰個係邊個呢？就嚟睇下河馬係咪真係咁快可以去到加拿大？事不宜遲，馬上開始。河馬實在真係冇令到人哋失望，仲要令到我哋呢啲黑粉台呢又有嘢做喎，又可以繼續講佢。佢首先就喺自己開唔到盈利嗰個 channel 度出咗個 post，哇！呢個 post 就犀利啦，仲要寫古文添。古之立大事者，不惟有超世之才，亦必有堅忍不拔之志。哇！真係好文啊！突然之間真係覺得佢係才女喎。不過係邊個才呢？裁員嗰個才，但佢又冇工做，點裁佢員呢？呢句説話嘅意思咧就係話，唔係淨係靠聰明有天分咧就可以成到大事，仲要係有毅力、有恒心，亦都唔怕辛苦，唔怕跌低，堅持到最後一刻咁就得㗎啦。咁但係如果講到唔係靠聰明，河馬就已經冇啦。咁之後嗰啲就更加唔使講啦。其實做人呢，唔係話有料有天分就一定掂，但係冇天分冇料就一定唔掂咯。就好似有啲明星又或者名人咁，之後佢哋成功都係要讀書，都係要努力，唔去學呢，就真係一定唔識。我相信河馬一睇書就會頭痛，佢連佢之前又話賣書嘅時候讀幾段嘢都讀唔掂，讀一讀佢就已經停低唔再讀，跟住咪又係冚埋本書。咁講到書咯喎，咁河馬究竟搞掂佢嗰本幾寸厚嘅電腦書未呢？講到自己好有膽，好捱得，又頂得住，仲要唔放棄添。係啊，有膽啊，攞100萬出嚟，諗住開餐館，唔係話就咁買幾張凳，跟住就已經可以開鋪噶啦嘛。若然真係諗住賣預製菜就可以嘅話，咁我不如自己買啲嘢返屋企叮，咁我使乜出去食啫？再講啊，諗住用50萬走去開花店。係咪租一個樓梯底，開幾盆水浸住啲花，跟住有人嚟買嘅話，就揾啲報紙捲一捲佢，又或者揾個膠袋，咁就可以賣到？河馬分分鐘連插花嘅技術係點樣樣，點樣樣先至插得靚，點樣樣先至會包得啲花，望落去有層次，可以送得出去。佢可能連基本上嘅呢一啲嘢都唔識啊！莫講話佢可以做到大事啦，日日講嘅嘢呢，就好似當口號，當自己呢好有實力。成日用幻想就當作係未來，又唔肯出去打工，又唔肯捱，仲話自己可以創業，真係莫講話低頭啦，根本上咧就冇頭可以低，冇工作經驗，冇技術，連 Excel 啊佢都未必識得開啊，學唔掂唔緊要，人人都係要學噶啦。但係河馬就一定係學唔掂咯，學嘢咧得3分鐘熱度，跟住咧就諗住望望手機咧就望2個鐘。然後可能就係話我覺得咧，我唔啱學呢啲㗎，呢啲唔啱我學㗎。所以話咧，口行行講創業、講大計、講未來，但係若然有人問佢，喂，你嘅生意模式係諗住點㗎？佢可能連一句嘢都答唔出。所以佢最大嘅問題就係唔知道自己冇能力，亦都唔知道自己冇自知之明。所以唔係淨係靠話 copy and paste 咁嘅模式就可以話自己係才女㗎嘛。河馬就真係令人失望，佢就失敗到返返去以前，諗住講幾句説話，教人哋點樣去釣金龜，咁就已經係才女㗎啦。所以今日佢出嗰啲 post 咧，全部都係佢自己出嘅，因為夠晒短啊嘛，出得多過2段嘅話咧，就已經唔係河馬嘅手筆嚟㗎啦。至於佢自己講到，佢話讀一本好書就好似同好多高尚嘅人講話，究竟乜嘢高尚嘅人呢？佢嘅意思係咪就係話同緊個作者傾偈呢？但有啲人可能未必係高尚，佢仲要寫古文添，咁嗰啲人可能死咗好耐㗎咯喎，係咪諗住自己一邊讀就喺度幻想緊自己好似好有內涵咁？但係同嗰啲高尚嘅人全部都係用文言文講嘢嘅話，咁你最終都係要用 Google Translate 㗎啦，咁咪即係用 AI 而唔係用自己嘅努力咯。跟住仲要喺度咬文嚼字，仲要係抄人哋呢一句説話，生活嘅理想就係為咗理想嘅生活。咪諗住喺度玩緊急口令呢，3蚊一隻雞，7蚊一隻龜，你話雞貴定龜貴？唉，河馬一味得個講字，
淨係講埋啲嘢咧，懶係好有哲理咁。咁即係話，河馬有理想咧，先至可以過到理想嘅生活。但冇生活咧，又點會有理想咧？所以河馬嘅理想生活咧，就係日日唔使返工，冇打工命，又唔使做，夜晚瞓覺咧，又唔使瞓覺，可以繼續咁玩佢嘅手機。所以佢最尾嗰個理想生活咧，就係唔使為生活諗理想啦。所以河馬唔好自封自己係才女啦，講到自己咧，好似咩文壇希望咁，唔好下下都係 call 幾句，跟住咧就扮係自己寫，然之後咧又唔解釋喎。佢讀得出嘅話，我都當佢叻。淨係抄原作咧就冇用嘅，做影印機亦都真係冇用噶。有料咧就唔使抄，抄完咧又唔好喺度扮高貴。世間上真係冇不勞而獲，人真係要有真材實料，先至會行得更加遠。鍾無艷可能唔靚，雖然半邊面黑掹掹，有個胎記，但係咧佢好有智慧，亦都好有能力。最後咧，國王亦都係要靠佢。夏迎春好靚女，但係又冇料，又冇用，淨係識得陪笑，講大話。最後咧，唔單止冇受重用啊，仲成日俾人哋踩添。有啲人就係靠多噏，然之後咧又講大話，就住我一定得嚟到包裝自己。但係 sorry 啊，呢個世界上呢個社會咧，真係唔係咁 work 噶。大家都係要有本事，唔係真係靠 feel 個樣咁就搞掂噶嘛。人嘅價值咧，唔係淨係睇你個樣有幾靚，唔係人哋話你值幾多你就值幾多，而係要你用實際嘅行動去話俾人哋聽自己係值幾多。冇錯，外表真係可以好吸引人，但係吸引只不過係一時嘅啫。但係真正能夠推動你行得更加遠，其實都真係要靠裏邊有冇料嘅，有冇腦，亦都有冇本事啦。有啲人可能唔靚唔搶眼，但佢好有學識，識得點去幫人。呢啲人就算一開始啊冇人睇好都好啦，最終都會靠住自己嘅實力行出自己條血路。就好似前嗰兩日 PK 大師咧就出咗一個 post， 佢就話3個裏面揀一個，唔准諗喎。第一個咧就係河馬，第二個就係阿儀，第三個就係嗰隻麻雀，嗰隻五索咧，居然有好多人都揀咗阿儀。事關頭尾嗰兩位都係好乞人憎，講嘢好尖銳，成日都得罪人，仲要難聽到話叫我返我媽嗰度生個。但係至少阿儀就唔同啦，所以話咧唔好俾人哋定義咗你係邊一個，你嘅價值唔係靠人哋點去睇你嘅，而係你點樣去做，點樣去堅持。就好似亞視一姐阿儀咁，起碼佢都出個碟先啦。仲有另外一個 post 都好搞笑嘅喎，就阿平咧。即係嗰個的士司機寫俾河馬嘅，佢稱呼河馬，同埋何龜咧就話何生何太。當阿平見到呢一則貼文，心裏面萬般愁緒，不知道從何說起。既然唔知點講，就唔好講啦。我曾經指向天發過一個宏願，無論你喺邊度咩情況都好，乜嘢情況之下，阿平都會好似冤鬼咁纏住你，永遠跟隨住你左右。只要你唔不厭其煩，我呢一個人嘅話，阿軒哥、阿玲妹妹、阿平永遠愛你們、支持你們、撐你們，一啟。阿平哥哥真係叻啦，同阿河馬嘅文筆完全係一模一樣，都一樣係咁屎啊！點解我會咁講呢？阿平出咗呢個 post， 講到自己唔知喺邊度講起，仲講到自己發咗個宏願，點樣去幫河馬？咁係咪幫阿肯伯娶咗河馬？河馬日日就有噗噗車坐，喺乜嘢情況之下都好似冤魂咁纏住河馬，咁係咪就係跟住河馬好似隻狗咁陪伴佢左右？仲話如果河馬唔嫌呢個人煩嘅話，佢永遠愛佢、支持佢同埋撐佢，跟住仲要絕泣添。啊唔係泣啟啊！聽完呢就真係打冷震，嘥氣啦！河馬永遠都唔會心足，就算你俾啲咩佢，佢都只會越攞越多。就好似之前我做咗條片咁，講有個日本嘅女網紅俾人哋喺街度刺殺死咗。咁當初就有啲人擺路祭會擺一啲花又或者嘢飲啦。但係久而久之，有人知道真相之後，居然呢，有人就會擺一啲海綿咁嘅嘢，即係洗碗嗰啲呢。意思就係話佢係吸血鬼，仲越貪越多添。河馬同呢一個人嘅曖昧程度，我相信唔係淨係喺紙筆墨上面所講咁樣。就好似阿平亦都有車佢，亦都有課金俾佢。不過貨還貨，千祈唔好貨到呢家破人亡就得啦。除咗係咁之外，原來河馬仲有其他嘅 fans，
仲有一啲係佢所謂嘅忠實 fans 添。其實有唔好嘅嘢咧，就應該要提醒阿河馬，就唔好再縱容佢啦。繼續咁話俾佢聽，佢講到好好啊，好有感染力啊，嗰啲嘢全部都係抄噶嘛，大佬。不過都真係冇用嘅，黑粉寶寶成日都提醒河馬噶啦，只不過係河馬一啲都冇聽過入耳啫。我當初都以為1年啦，河馬啲稜角都真係會俾我哋黑粉寶寶已經磨平咗，希望佢能夠改過，希望佢能夠可以做好自己。但可惜大家都有目共睹啦。而最搞笑嘅咧就係有啲黑粉寶寶留言就話河馬自己同自己講嘢，真係快啲睇醫生啦。除咗阿平，仲有啱啱提過嗰位忠實粉絲，原來河馬咧仲有另外一個人嘅喎。而呢一個人咧就叫佢快啲去加拿大度開粉絲見面會，就叫佢快啲去一啲適合佢嘅地方咧嚟到做發展。唔知呢一個人係咪就係河馬之前成日都提到嗰個話請佢去做超級市場管理層嗰個咁嘅男人呢？其實要去咧都真係好快，河馬亦都唔需要有啲咩錢，只要3日唔沖涼，第一遞高隻手，嗰陣芬香撲鼻，你唔揾佢啊，佢都走嚟揾你啊，咁就好容易揾到自己嘅加拿大噶啦。好啦，今日條片就講住咁多先，你嘅留言我都會睇噶，麻煩大家俾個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記住撳埋個鐘仔，選擇全部，咁每一條片我出嘅時候，YT 就會通知你噶啦。Thank you，拜拜。